2025年11月初，我哋去咗一趟東北海道10日之旅。函館呢，就係我哋喺北海道第一個站啦。我哋預咗喺函館呢留2日嘅時間，始終11月呢都係日短夜長嘅關係啦，行程呢要好緊密呢先至可以去多啲景點嘅。希望呢條片可以俾大家參考下，喺你 plan 行程嘅時候俾到少少資料你啊。呢度有幾個景點呢係日劇同埋呢個廣告好喜歡喺度取景噶，因為函館嘅風景呢就夠特別咯。我哋之前呢玩咗東北之後呢，就喺呢個新青森站上車。我哋坐嘅呢就係新幹線。要去函館嘅話呢，就要喺新函館北斗站轉車啦。喺新函館北斗站呢，就係轉呢個函館本線快速列車啦。成個旅程由新青森站去到函館係要個半鐘頭噶。到咗函館之後呢，我哋就即刻去呢個酒店 check in。我哋間酒店 JR Inn 呢，就喺正呢個 JR 函館站隔籬。真係要讚我呢班姊妹選擇 book 呢間酒店，真係好正好方便。喺呢一條片嘅片尾呢，我就會開箱介紹呢間酒店噶啦。擺低行李之後呢，我哋就要爭取每一秒，即刻出去周圍玩啊！先去咗五稜郭塔，然後呢就去呢個函館山睇呢個百萬夜景啦。第2日呢就去呢個函館朝市、八幡坂、園丁同埋呢個金森紅磚倉庫。好在我哋間酒店呢喺 JR 函館站隔籬，一出嚟呢就係巴士總站啦。基本上呢2日呢都係坐巴士同埋用隻腳行嘅啫。依家即刻就去五稜郭塔，仲有隔籬嘅五稜郭公園。唉，睇嚟呢就唔夠時間行晒2度噶啦，唯有呢下次先入去呢個五稜郭公園裏邊啦。趁住未天黑，快啲上呢個塔頂嗰度睇風景啦！我期待呢睇到一片紅葉嘅五稜郭公園咯。入場費呢就大人係1200一位，佢呢有2層展望台噶。開門時間呢11月呢就係朝頭早9點到下晝6點。終於一償心願，俾我睇到一個紅葉嘅五稜郭公園啦，好靚啊！睇翻歷史啊，呢個五稜郭建築呢係1864年嗰陣起好嘅，當時係德川家康幕府年代，佢呢就同呢個國防有關嘅。公園裏面呢有個叫商管奉行所嘅建築，係當時德川幕府嘅指揮部辦公室。呢一度呢又令我諗起美國嘅五角大樓，同樣都係5隻角嘅。咁點解呢？呢樣嘢要問下嗰啲軍事 L 先知啦。呢一度有個模型睇呢就更加清楚公園裏邊嗰個建築啦。去完呢一度，下一站我哋就去呢個函館山睇呢個百萬夜景啦。我哋要翻去 JR 函館站前面嗰個巴士站呢，搭巴士去呢個函館山。點解唔坐纜車？唔係唔想坐啊，係纜車做緊 maintenance，大約坐半個鐘頭度呢，就去到呢個山頂嘅纜車站啦。當然就超多人啦，你想影唔到人頭呢，行去前面嗰排啦，不過就要等下啦。我硬係覺得個碌呢好似呢個 logo 咁，果然係百萬夜景啊！早晨啊，由我哋酒店望出去呢，已經見到函館朝市啦。呢一個朝市呢有2部分嘅，一邊呢就係食出名嘅魚生飯嘅鋪頭啦，另外一邊呢就係普通嘅街市。講明係朝市，佢開檔嘅時間呢就係朝頭早5點到下晝2點嘅啫，年中無休。入到去呢已經見到好多食魚生飯嘅鋪頭同埋賣海鮮嘅鋪頭啦，好多人排隊食魚生飯。商場出面呢有一條街市嘅，我哋就好想食蜜瓜，北海道蜜瓜出名啊嘛，3500 yen，同香港價錢差唔多啫噃。入去裏面再睇睇有冇好嘢先。裏面呢有濕貨又有乾貨，裏面一樣有蜜瓜賣，同出面嗰隻一樣啫。原來有價講嘅，最後我哋用咗2500 yen買咗一個，大家分嚟食。老闆仲幫你切埋，即場有得食，果然係好食，好甜，好 juicy。下一站我哋就嚟咗呢個八幡坂，
呢一條大斜路一路懟到出去呢，就係津輕海峽啦。呢一度呢係有好多日劇同埋廣告呢喺度取景噶。松田聖子好耐以前喺度拍過百力滋廣告噶。你唔好話俾我知你唔知邊個係松田聖子噃。我哋由呢度繼續向右行，就係呢個園丁啦。園丁呢個地方呢，就保留咗好多有歷史嘅建築物。日本最初開放同外國接觸嘅時候呢，函館係其中一個重要對外嘅港口，所以就見到好多外國嘅建築，好似教會啊、領事館咁咯。呢一間呢，就係俄羅斯東正教會。我真係要介紹呢一度俾大家。上面呢，行上去唔係淨係教堂一間㗎，仲有一個花園仔，好多地方打卡㗎。我哋喺度至少望咗10分鐘。教堂裏邊呢係可以行入去嘅，不過就唔准影相。行過隔籬呢一間呢，就係聖公會聖約翰教會。間教堂呢就真係好鬼型。呢一間教會呢係之前1979年重建嘅，依家呢仲有呢個主日崇拜噶，而且每年4月至11月呢都可以預約參觀嘅。喺呢一條街上面呢，仲有另外一啲呢好標誌嘅建築物。呢一間呢係天主教教堂。佛廟都有一間啊，都好型仔下。呢一間呢叫做東本院子。呢一邊呢就有另外嘅舊政府建築物。我哋呢打橫行返過去八幡坂嗰邊啦。我哋呢就經過呢個園丁公園，秋天嚟呢真係好靚啊！跟住沿住呢個基板行返落去呢，就見到呢個舊嘅英國領事館啦。呢一個係當年1859年英國領事館嗰個位置，仲有俄羅斯同埋美國。本來都好想入去睇下噶，不過呢，仲有另外嘅地方要去啊。入場費呢就係300 yen。依家呢就係一個博物館，佢仲保留住當年嘅內部裝修同埋嗰啲家私嘅。裏邊呢仲有一個花園仔，都好值得參觀嘅。望返轉頭，原來琴晚睇夜景嘅函館山頂呢，就喺呢個基板嘅頭頂上面啦。呢一個園丁呢，我覺得好有趣，我覺得呢係值得花多啲時間呢喺度睇嘅。下一站要去嘅地方呢，就係金心紅磚倉庫，我哋用腳行過去就 OK 啦。不過坐電車嘅話呢，都係順路嘅。呢一個金心紅磚倉庫呢，係位於呢個函館港灣區，面向函館港。想去坐船兜下呢個函館港，呢度有啊，金心海灣郵輪。不過呢，今日其實係好大風大浪嘅，我開啲聲俾你聽下，你哋就知道噶啦，人都吹跌啊！呢個倉庫呢已經轉咗型噶啦，佢而家就係好多嘅 shopping。我哋而家嚟嘅時間呢，就係深秋。剛好呢條街啲樹呢轉晒黃色，而紅磚牆上面嗰啲葉呢都轉埋紅色，好鬼靚啊！呢度呢有間出名嘅小丑漢堡，唔食都入去睇下，幾得意噶。其實呢每間都有自己嘅特色嘅。我哋有幫襯噶，薯條呢都炸得好鬆脆。買咗呢個豬扒漢堡包，我覺得都幾好食，麵包好夠鬆軟，塊豬扒呢就唔乾。夠 juicy， 食飽呢就去 shopping 啦。裏面啲鋪頭呢有好多飯嘅，呢間嘅浪漫館呢就好吸引，帶你哋入去睇下呢，你就明噶啦。呢間鋪頭呢就專賣水晶玻璃嘅飾物，閃下閃下咁，好吸睛噶，仲吸埋你荷包裏邊啲錢添啊！其他嘅鋪頭呢，有賣雜貨嘢啦，有工藝品啦，有賣特產啦，總之一定呢就拗到你買嘢嘅。至於食嘢方面呢，我哋就喺函館試咗呢一間嘅居酒屋。呢一晚呢，我哋就叫咗好多鍋，幾好啊，暖暖地，出面凍啊嘛。叫咗2個海鮮鍋同埋 sukiyaki， 其他嘅嘢仲有燒魚啊、沙律咁啦。塔啤洛就係3.27分。另外一晚呢，我哋就去咗食回轉壽司，好出名嘅根室花園。塔啤洛就係3.42分。呢
呢度個 menu 咧有中英日韓文，所以唔怕唔識叫㗎。係啊，中拖羅。我覺得咧件件都好好味。大致上每個人呢，我哋都食咗6、7碟。食咗幾錢啊？我唔記得啦，要問翻啲姊妹先。一定唔會好貴。依家同大家開箱呢一間 JR Inn 函館酒店，佢最正嘅地方呢，就喺正車站隔離，我完全呢唔需要行出露天嘅地方就入到嚟啦。Check in 嘅時間係3點。lobby 呢係好舒服嘅，因為有呢個真皮梳化坐，而且呢都好寬闊下嘅。後邊呢度有個 corner 位呢，係介紹去邊度玩嘅。上去房間嗰個 lift 呢，就喺後邊啦。如果你唔中意個枕頭呢，仲可以喺後邊嗰度揀個嘅。出 lift 之後呢，走廊就比較暗嘅，可能用咗深色嘅地毯有關啦。我哋今次呢個房嘅價錢呢，就係12,438 yen， 一間雙床房，東京一個人啊都要呢個價錢啦。我住今晚呢間呢，就係雙床房，我最中意就係呢一個位啦。哇，有張台仔好骨子啊！呢個位好用啊，有晒電掣位啦，食嘢做嘢都好鬆動。呢一間房呢，就有20平方米嘅，我哋個房係幾好景噶，對住個海噶，仲見到呢個函館山添噃。呢一個嘅櫃仔呢，就擺晒所有嘢嘅，雪櫃喺度，碟、杯、水煲就喺個櫃桶度，不過我冇打開嚟影俾大家睇啫。仲有電視就例牌噶啦，睇下呢個浴室係花灑嚟嘅，睇埋個廁所個樣都好似好新款喎。不過個洗手盆呢，就裝咗喺出邊，毛巾就放埋呢一度。呢度呢，有條簾嘅，隔住方便換衫。你睇唔到我，你睇唔到我噶。酒店12樓呢，有個大浴場，要撳密碼先入得去噶，咁都好啊，安全啲啊嘛。裏面嗰個大浴場呢，就係咁嘅，呢一個呢，就係官網嘅照片嚟嘅。出邊呢度仲有免費咖啡飲，仲有個 lounge 好鬼正，任你坐添啊！有塊大玻璃俾你睇到函館灣同埋呢個函館山。呢一個嘅休息地方呢，就真係好正，可惜呢，就唔可以大聲講嘢嘅，所以呢，我哋7個呢，就唔敢一齊上嚟啦。我哋驚會控制唔到自己聲浪噶嘛，真係會趕客噶。我哋第2朝呢，就離開函館，跟住就去呢個登別啦。大家可以 click 右上角嘅呢一條 link， 就可以睇到登別嗰條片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俾個 like 我，同埋留言俾我啦。